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玩第一集嘅呢個叫咩名啊？Minecraft。好，我哋都係做翻嗰啲最原始嘅嘢啦。去片，繼續。好，我哋翻嚟啦！我哋幾經辛苦，終於獲得咗好多嘢啦。不過有啲嘢都仲未用得着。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。有3個人兄。喂，你行遠少少啊。Hello。我嚟呢個房家㗎，我哋房家下嚟嘅。Hello。你睇下佢哋幾好啊，送啲鐵裝俾我㗎。你望住我先喂 ，Hello。哎呀 ，Hello。佢送鐵裝俾我㗎，幾好心啊。係你自己掘㗎。呢個人掘礦自己掘咗唔認啊！好啦，落去掘礦。我嚟你屋企。繼續掘礦啦！信唔信我爆你個名出嚟？有嘢。車佢其實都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，快啲咯！我哋掘礦。掘礦，掘礦，掘你究礦。竟爆埋佢個名出嚟啊？玉星我唔會爆，不過你我叫梁玉你已經星。爆咗啦，對唔住。爭個姓啫你。我叫梁玉星啊，Hello。玉星誒都爆咗㗎啦，本身。其實我班同學的小火雞喎。哇！啲龍走晒出嚟啊！哇！點解我哋門口咁多龍㗎？咦有鐵喺地下。得翻半嚿。原來就係呢個礦洞。哦，我探索過。講笑啫，已經探索過。死啦！我而家處於呢個生還狀態。你望我得翻半嚿血咋？你可唔可以殺一殺我，但係唔拎我啲嘢啊？翻屋企先，翻屋企先。我心諗你擺低喺個箱度咪得喂，咯。點算啊？啲龍走晒出嚟喎，有啲龍。點解會咁㗎？有啲龍又走咗出嚟。邊個行前門啊？唔好殺我住，唔好殺我住。等我一陣，我要自己整一個自己嘅箱。OK。然之後我將啲嘢擺晒去，你先殺我。你落嚟揾我哋殺你，殺人都要等。喂！我要擺嘢啊！你嗱，你唔好執我啲嘢啊！我走晒出嚟㗎啦。邊得閒執你啲嘢咁無聊啊？你啲嘢需要俾人執嘅咩？係執都係執正好啲嘢啦，點解執你啲嘢啊？唔好自作多情。你爆咗人哋個名啊！嚇？你爆咗人哋個名。有咩？有肯定有。攞你啦！要星啊，星。我想問一個問題。好啦，我重拍。你都有發㗎？啊。係喎。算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唔好啦，點算啊？我唔想掘礦啦。你哋打橫嚟掘啦。算啦，我哋魚骨式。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嚟講呢個人嘅叫咩名啊？梁玉星啊！梁玉星下。你連咁都唔記得，我名梗係記得都唔識。啦，我淨係問下你啫，問下你記唔記得啫。你自己個名都唔記得，Hello。有咩人蠢到連自己個名都唔記得？sorry，對唔住。你信唔信我殺？對唔住啊！我哋兩個都見唔到你個樣。壞嘅。我哋走啊！我仲未見到佢啊！我呢家骨就真過嚟掘礦。邊個係真啊？唔知喎，喂，點解過嚟掘礦？ Hello。我唔識掘礦。真係㗎。首先呢個叫做紙箱請勿拿。哇！咁嘅。紙箱請勿拿。如果要話要，我想拆咗個牌好啊，點算？唔好，你夠姜就拆，我殺咗你。喂，呢度有個木鋤頭喎，點算啊？乜佢哋對骨頭冇興趣㗎呢家？喂，啲狼走咯喎，見到骨頭。睇下先，鋤頭、木鋤頭，係喎，我哋應神化該要整神化。喂，唔夠喎。我哋應該要整個農田出嚟係咪？兩個仁兄，整農田啊！有咩？我有種子啊！係啊，佢有種子啊，我哋只欠個水桶啫嘛。嚇！種子真係小麥嚟㗎。係啊。係啊。我以為唔係喎，對唔住。上次係咁鬧佢，係咁同佢講，我真係唔信啫，其實。對唔住咯，邊個放咁多箱啊？我上次同你我放咗個箱咯，俾你哋放雜物啫嘛。我上次同你講咗啦，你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快啲係起又起紅石啦，震後嚟啦！你交俾佢啦，震浩嚟紅石，你求其揾塊平地自己整咯。自己要第三次。原來你講係咁，你咁同我講嘢㗎？唔係喎。哦，原來你係因為咁而揾。其實我都掘咗幾多煤下喎。其實唔使㗎啦，我哋夠㗎咁多啦。位大家好，我哋係咪要種子啊？到呢個人嘅屋企，而放假嘅我去咗人哋嘅礦洞啫。
咦，咁多會，算啦，走咯。咁取晒啲會議先。我想問係咪要種子啊？係啊，我有啊，俾你啊。你俾晒振豪，振浩喺邊度？振浩而家。要第4次啦。我哋要劈死隻狗。振浩，你再拉路。我可以同隻我運動啊！狗隻抽。有冇人敢同隻狗隻抽就陳樂軒打佢啊！我點算啊？人哋講晒真名㗎喎。哇！我心諗陳樂軒係連狼都唔夠打㗎，你睇下佢。咦，劈得低喎！我想擊退一下先。好啦，我重拍啦。哇，唔好咁啦，狼仔，唔係我打你喎，係佢喎。你夾實我而家。佢及實我咯，冇。唔該嬲到咧！咦，哇冇事。算啦，我都唔好拍。啲人都係咁嘅。算啦，係咯，你唔好咁拍啦。我哋三你，都唔好拍啦，鏟咗條片啦。我哋搬屋啦。真係㗎。第2樓都未起就搬屋。唔係啊，我哋去向白華木森林進發。哦，好啊。開始，準備，我哋執咗啲要用嘅嘢。唔該，你我俾一打石斧你，你同我掘晒佢先可以分嚟。哦，你喺邊度啊你？張振浩咧？我喺礦洞。唔好啲紅石留翻喺度啦，遲啲揾到，遲啲會有機我要會嘢食啊！點咦？你算啊？做咩嚟㗎？兔仔啊？有兔肉㗎。仲有冇嘢食可以食啊？對唔住啊，啱啱有少少障礙。對唔住，我而家有少少障礙。振浩，你係咪俾嘢我啊？走咯！冇嘢喎。其實呢度4嚿鐵㗎啦。你要唔要種子啊，振浩？唔需要。走咯！你唔係要種子嘅咩？我係唔等人㗎。嘅。我做事係我唔會等人嘅你唔。係要種子等人淨係太慢啦，走你咪要咗先種。我要嘢食咋？你唔係要種子嘅？我要。你要啊？呢個唔食喎。嗱，俾你啊！快啲行啦！你哋仲喺度搞緊咩啊？我走咗啦。拎住啫嘛，喂，係咪咁啊？係咪唔等人啊？我向白華木森林進發，你你行哋自住先啦，我己再嚟。跟住振浩得㗎啦。你行住先啦，我掘咗晒佢啲箱。哇！跌咗落去，哎呀！我真係廢，咁都唔諗。哇！呢呢個唔諗。對木頭結梗係唔拎啊！你咪拎咯，其實我都冇喂，你咩需要。拎啊！喂，樂軒你拎啊！嚇？咩啊？你拎啊！呢對啊，呢對木頭啊，因為我唔需要啊。你唔需要啫。我想講，我而家有好多火柴啊！我哋唔使擔心冇火掛。我而家差唔多有2 set 半，唔係我有1 set 半。你嗰度搞咩啊？係咪同北宮都挑戰？咦？佢哋喺邊啊？佢好似向咗嗰邊嚟行，係咪啊？白華木森林啊！點算？我哋而家係沼澤裏邊迷路啊！我嗌你哋向白華木森林走，點解你向沼澤走嘅？我哋根本就係沼澤裏邊。唉，有冇木頭啊？俾我。唉，算啦。你要木頭啊？啊，食晒先，呢個工作狂要。其實你想要咩咧？其實睇先，睇先。你哋究竟喺邊啊？咁都唔識路咩？跟住白華木森林方向行就揾到咯。唉，算啦，都係翻去揾你哋啦。真係好嘥我時間咯，其實。好心咁好麻煩。哇！死啦！浸死啦！我木鏟啊！我揼翻我啲嘢先。睇先。我有木鏟啫，其實。綠星喺邊啊？我要。喺度啊！在哪裡？你要啦嚇。哦，唔該。見唔到你哋喎。我哋沼澤裏邊喎，有隻狼跟住我哋喎。嚇！一直跟住啊啊！喺度見到啦。 ！OK。呢度船嘅點解？坐上啦你。坐上。我有沉咗落去。咁成錯。我見到個石頭仔，哎呀！我頭先見到下個石頭。整船啊！啊。有冇借俾我啊？冇啊。成。得啦。開咗啦。開俾船啦。隻我啦！你行到咁快，我哋而家等先，我想教呢個，我要教第3身，如果冇。快啲啊！唔得啊！你攞個合成箱出嚟先啦。合成箱嗰度兩個。喂，你整個俾我啦！你整架船俾我啦，我哋向遠處進發。嗱，呢個。俾我擺出嚟啦！你整啦，整隻船先啦，我冇材料啊！睇先。要把鏟嘅咩？要個鏟㗎，呢個鏟。得啦，俾咗個鏟我啦。你俾埋其他物資我掉出嚟啊！你哋冇船用啦。嗱，喂，唔係啊，算啦，我坐你架船好唔好啊？哇！咁多嘢嘅，
可以合到。我坐你架船嗰度。好，但我真跟住你。放心啦，我哋會掉低佢噶啦。等下你講啦。落嚟，上咗船未？喂，你快啲啦，你哋。好，我好耐冇揸船。 Hello。咁先我要向住前方。哇！好難控制啊，講真。得得得得。我想問藏行業係咪會咩㗎？咩啊？藏行業嗰個船係咪會爆㗎？唔係啊。我哋做手有箭啊！咦？點解我唔見咗你哋？我做手，得。我做手有箭。等先，點解會唔見咗我哋？算啦，我準備去啦，抌低我哋嘅。我睇唔到後面啊！啊，hello。見到啦。你快啲啦！你行前少少先啦。唉，算啦，我哋就到呢度結束啦，拜拜。下海上